各位電視水友大家好啊！好耐冇打808啦，都好耐冇嚟揾石頭玩。咁呢次就揾佢打下呢個808，順便俾啲馬巴定你試下。你有好多鞍馬，不過啲鐵線唔整啲咁樣啲鐵線，你一鋪到已經冇鬼叫啦，險索叫冇嘅。我哋時間整整什麼？整整睇10了吧？佢家中34發10東西。第二鋪發財鬼，我今日着件衫都好綠啊，同發財都好有緣。第一隻就冇個發財翻嚟，不過可惜衝到啲喎。今朝最大程度恐怖到我呢個講啊！老生冇所謂，C牌叫我。知道啦，就叫卡龍紅糖同埋一絲手。叫多個兒童。你即叫即食。二樓男裝。上家裝做兩個。有啲長雞鬼嘅，所以啲牌喺摁度喊都喊唔出嚟。OK， 第3鋪，因為啱開始冇記落嚟個啲位矮啲，雖然上眼但是冇做數，係有個鬼牌喺手嘅。鬼牌加1。OK， 而家拖3手，一筒同7筒都得。篇章嘅窗角都係爽嘅，係有鬼睇8隻。點解啲鋪唔可以是二龍男中呢？到第5鋪，起手就有2個鬼啦，其他就散啲咯。對家打鬼跟上加咗，自己收6分。都係叫胡，叫得好醜。2個鬼叫梁飛，3、5、7紅，3套係鬼牌，等於間著飛。可唔可以調多啲啊？即係可以叫多一點嗎？可以。入咗個數字都可以叫闊啲啦。雖然地係有好多因素，但是8手都得㗎嘛。我真係好大膽啊！大膽完之後，呢度啲咪冇懵人，點樣算會唔會好啲咧？但係未經過8手。大家呢個時候打可能係佢差嘅，應該仲有機會喎。OK， 篇章嚟搭夠。我係2樓男裝。今次2樓男裝仲4個，到第5鋪，鬼牌是1手。好多唔拉更嘅番薯喎，有冇鬼牌？注意定嘅4個49戰。紅中人，呢啲紅色嘅都冇。識打冇多個，識打冇多2個，呢個唔要嘅。唉，好想。下家5個輸2分。對都未好，就挺好啊。哦，係。摸到一片涼風。
個30同80喺度演後緊，我唔想再望紅色嘅嘢啦。同工仲有得碰，黐線㗎，我就叫呢兩個。笑死啦！唉，講翻呢度講正咁打嘅翻嚟，你做乜唔跟衫錯兩頭？我同蝦家講晒上架球緊要排。大佬，我話就唔搞俾你。通啦，冇事㗎，冇事。讀嘅。上間唔碰對家牌，咁我就再讀佢一下啦。而家聽唔嘅，我想做冇事。哎呀，睇你打咩嚟？打呢個死。唔係啊，我唔想打。咁你得翻一隻搞佢咗啦。你咪可以繼續攞隻牌咯。係啊，我係咁諗㗎。30冇咗。試下散嘢，俾啲好多嘢你碰下，俾啲好多嘢你碰下，哇咩嘅？因為落手可以放俾你做啦。但佢放咗，我都個靚偏咗，而家碰個叫糊。真係頭痛啊！後會兜咩啊？冇事㗎呢隻啊？係啊，然後蝦家都聽明咗我嘅暗示啊，我就後多冷風仲有得碰啦。叫整張嘅6-9數。隻都唔收兩個，開碼多咗一點，要唔要痛？佢好閪煩啊！仲有可以調解，但係太後面唔太後，冇都冇晒啦。摸到咁後面，一槍正交喎。不過剩翻8成下咯。係我咩？唔係係你。我都嘅提議，絕準6數，8同3都唔錯。記得關注我，馬上暴富。